好啦，大家晚上好啊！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呢道菜式咧，咁啊睇過之前嗰啲影片都知啊，呢個係今晚嘅第3道餸嚟嘅啊，所以我一定係實戰場面嚇，即係我係屋企煮飯，我先會有片拍嘅。OK， 咁啊，今晚做咩咧？葱燒皖魚腩啊！咁啊買咗新鮮嘅啊2個皖魚腩翻嚟啦。OK， 即係本來就一邊嘅，我叫佢一開為2啦嚇，咁啊好新鮮。嗱呢啲泡咧，記住喎，嗱翻嚟如果佢冇幫你剁開佢咧，記住咧剁穿佢喎嚇。如果唔係咧，就煮唔熟噶喎。OK， 好嗱咁咧話明咧葱燒啊嘛，葱燒嘅話我梗係有哇〜好多葱啊！跟住然之後咧，就俾幾片薑片，俾2粒蒜子落去起鑊，好香。OK， 就比我哋一般咧就煎封皖魚腩咧，即係香港人都應該成日食㗎啦嚇。你想佢更加出彩咧，就整個葱燒皖魚腩。嗱呢個咧，我呢度用咗幾多葱啦？3紮葱。OK， 咁啊3紮葱啊，大家話點解咁少㗎？喺呢度咯。點解切咗咁多啊？因為我成日驚唔夠葱賣咧，好多時候我屋企咧會儲起2-3紮葱嘅。咁有一日霎時好似話整呢個葱燒嘅，咁我咪好多葱用咯。OK 嚇，咁啊唔好吝嗇啊。咁嗱呢個3紮葱咧，我就買咗9蚊嘅，3蚊一紮葱啊。OK， 咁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做乜嘢咧？咁啊標準嘅處理除腥嘅程序咧，大家記唔記得啊？嚇？點樣去除腥啊？好簡單嘅，首先咧就落鹽啦，落呢個階段咧落多少少都唔怕，唔會鹹嘅。OK， 好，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少少胡椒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酒啦。OK。好嗱，咁我落酒咧就落呢個廣東米酒啦，咁啊大家睇下嚇呢個廣東米酒啦。嗱廣東米酒咧，咁我成日都建議大家落啦，因為我哋比較接近我哋廣東人嚇，香港人嘅口味。OK， 咁啊曾經有觀眾咧就問我，喂，佢話用台灣米酒得唔得啊？台灣米酒都得，米酒就得㗎啦。不過嗱，大家要注意啊，廣東米酒係講緊嗰個酒精比例咧係29度嘅。咁咧就即係29% 嘅嚇，唔係29度係29% 嘅。咁咧台灣燒酒咧，大家要揀啦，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嘅。咁有啲品牌得16度嘅啫，16個唔係16度，係成日講錯，16% 嘅啫。咁佢大部分咧 Pure 嗰啲咧就19% 嘅。咁即係話咧少咗廣東米酒咧就差唔多一半啦。大家要留意佢個酒香，佢個酒香嘅來源就係米，所以咧一樣係都好香嘅。但係如果講力度嚟講咧，梗係廣東米酒啦。咁但係如果大家係飲唔慣酒，或者係即係覺得自己不勝酒力嘅話咧，咁驚住會飲醉嘅話，咁咪用台灣米酒咯。OK， 都係米味嘅，咁但係大家要知道個分別，即係可能喺用量上邊咧就唔一樣。好啦，嗱咁咧講完呢度啦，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度好簡單啦，咁啊捽一捽佢啦，攞手嚇，唔使怕污糟嘅，特別係個脊骨位，因為點解咧？成日咧個脊骨位咧就會係即係黐住啲血塊喺度嘅，咁我哋要磨走佢啦。嗱咁講到呢度咧，咁之前咧有個網友就好心建議，即係我覺得佢係好心嘅嚇，就唔係有心挑刺嘅。佢就話即係見我咧成日都即係對唔到焦，冇辦法，因為嗱我2隻手咁樣咁污糟，我點樣對焦咧？點樣掂部相機咧？嗰部相機咪唔使要嚇。咁同埋咧，因為咧我相對地大光圈，同埋咧個 format 比較大咧，所以咧佢嗰個景深咧就會比較淺嘅。我已經盡量㗎啦，即係平衡嗰個畫質同埋嗰個景深嘅問題啊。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即係我對唔到焦，但係都模糊都睇到啲嘢㗎嘛，係咪啊？咁啊嗱。
你睇下我係咪攞手指捽？嗱，特別咧係呢個位啊嚇，呢個腮位同埋後尾枕位咧就好腥嘅，咁我哋就捽得乾淨啲啦。嗱，但係捽嘅過程咧，大家要小心啲啊。點解咧？即係呢啲位咧有骨頭整出嚟咧，慘親就唔好啦。好嗱，咁啊，哇！我係咪嗱咁樣？好似當佢洗手捽番梘咁樣，咁就啱啦。嗱，入廚咧就唔可以怕污糟嘅，咁因為咧我落咗咁有酒咧，其實咧我隻手突然間洗翻乾淨咧就有酒香、清新香，就相對地咧就冇魚腥嘅，所以冇乜所謂啦。OK， 嗱，我呢度幾乎斬親手啦，我呢度咁樣，即係啲骨咧小心啲。但係咧，點解我要唔戴手套？即係咁樣捽咧，因為咁樣我個手感會好啲咧，變咗我洗得乾淨啲啊。OK， 好嗱，咁啊，洗完啦喎，一洗完就可以攞水沖啦。嗱，咁啊，關於用水嗰度咧，就有觀眾都唔止一個噶啦，就話我咁樣咧好唔環保。但係咧，如果大家有具備一個即係正常，即係唔好話正唔正常啦，即係曾經係睇過相關嘅知識嘅話咧，都知道咧，其實咧最慳水嘅係花灑，大哥係咪啊？淋浴啊，而唔係咧即係一兜一盆水啊。所以咧，其實我咁樣沖水咧係相對地乾淨嘅。即係如果你想達到同樣乾淨嘅程度咧，我可以同大家講，你就咁用水洗同用水沖咧。就咁用水洗，你要過兩次兩盆水。但係我而家咁樣用水沖咧，其實係一盆半水都唔到嘅。咁你話俾我聽啦，咁邊樣嘢環保啲咧？邊樣嘢慳水啲咧？即係政府宣傳影片都有講啦，叫大家沖涼唔好用浴缸盡量用花灑。大家話係咪啊？一見佢咧沖嗰啲水咧，即係相對地清澈啲咧，咁就可以停止噶啦，就唔使再沖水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攞嚿魚啦。嗱，呢個時候嘅魚嘅狀態咧就冇晒腥味噶啦，剩翻嘅係乜嘢咧？剩翻嘅就係魚肉佢應有嘅鮮味。OK， 嗱，我咁樣倒咗先頭兩盤，其實兩盤都唔滿嘅，加埋大概盤半到。呢個就係沖洗嘅好處，同埋站喺處理食物肉類嚟講咧，沖水佢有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唔會浸走晒嗰啲肉味啊。OK， 但係佢可以沖洗晒佢表面嘅污漬。咁呢個係手法問題。咁啊，希望大家能夠理解，真係入廚房就係咁樣做嘅即係而唔係話大家觀感上咧。嗱，而家咧做完之後咧，我就要印翻乾佢啦。除咗係攞個篩去，即係嗱咁樣燉一燉佢咧，嗰啲水又會出嚟噶啦。咁咧就係攞呢個廚紙咧印翻乾佢。即係我希望大家能夠理解環保同埋生活習慣之間嘅平衡，而都係嗰句説話啦，即係等於少油少鹽。其實大家要攞個平衡，而唔係咧一刀切。一刀切嘅話咧，你生活得又辛苦，但係其實根本上就唔係健康。因為好多時候咧，即係講緊嘅話少油少鹽嗰啲咧，我之前都講過嘅。其實最後會導致到你乜嘢咧？你除非唔係一個正常人嘅口味，如果唔係，一定會導致到你偏食嘅。少油少鹽嚟計啊！因為點解咧？有啲菜式真係你要足夠嘅油分先好食噶嘛。即係等於你去食即係我講個誇張啲啊，譬如鹽酥雞嗰啲咁樣係嘛？台灣嗰啲鹽酥雞咁樣，喂，你唔係攞油炸，你攞去煎，根本就唔係嗰樣嘢。係啊，慳咗油啊，不過唔係嗰樣嘢啊嘛。即係當然鹽酥雞健唔健康啊，另一件事啊，另一個討論嘅話題啊。OK， 大家要明白咁所以咧有陣時候我哋落油落幾多咧，同埋要點樣落油法咧？主要就要睇下個食材，佢適唔適合用嗰個油量實際上我哋咧，無論大家睇落去好似係用好多油，但係實際上咧，我哋身體吸收嘅油分唔係多，即係我哋食落口嘅油分其實唔係好多嘅。OK， 即係呢啲係我自己嘅睇法啫，大家可以唔認同嘅。嗱，索咗之後呢啲血水索晒佢出嚟，咁咪唔會咩咯？咁咪唔會腥咯。OK。得唔得？同埋咧，我要咁樣索水，除咗係令到佢冇咁腥之外咧，即係唔會再滲嗰啲血腥水出嚟之外咧，最重要嘅係乜嘢啊？等陣間我煎嘅時候容易煎啊嘛！大家有冇發覺我煎親魚，條魚都煎到咁靚噶？點解啊？
咪就係呢個過程我好勤力咯。OK， 好嗱，呢個咧應該好爽啦，好乾淨啦。嗱咁我而家嗱我聞落去咧，而家呢個階段啦，聞落去咧就有酒香嘅，就冇魚腥嘅隻手，所以大家唔使驚。所以你見我起勢係咁捽嚇，觀感上好似好核突，但係實際上咧個效果咧就都仲未好乾，再抹一抹，印一印先嚇，即係實際上個效果咧就非常之好嘅。OK 得唔得嚇？咁啊希望大家能夠理解啦。即係我講呢啲，可能有啲人覺得係廢話，但係實際上咧呢啲係一啲生活小知識同埋一個科學上嘅一啲認知嚟嘅。有啲看似係好浪費，但係實際上反而係更加環保。OK， 好嗱，咁啊講完啦，廢話講完啦，咁啊下一個 shot 咧就要開鑊去煎魚啦，又係我最拿手嘅煎魚啊。OK， 等陣間見下。好啦，大家咁咧就先介紹咗點樣醃啲魚啦，點樣洗啲魚啦。咁啊而家咧就燒緊鑊，做咩咧？一樣係背緊口訣啦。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哎呀！上次又唔記得加油啊，冇晒油添，咁啊唯有落少少豬油啦，落少少豬油啦，咁啊嗱而家又見煙咯喎，跟然之後收中火，鬆細火向左手邊 ，OK 收細啲，跟住而家咧再繼續啷油啊，跟住然之後降一降溫，等佢降一降溫。跟住然之後咧，就將嚿魚咧就擺落去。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要係將嚿魚咧，稍為要所有嘅部位咧就掂一掂呢個係油啦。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要側一側鑊啊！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上鑊蓋。又開始我哋3分鐘又3分鐘嘅旅程啦。咁啊，記住啊，上鑊蓋呢個邊留翻一個筷子位俾佢出氣 ，OK， 好冇？3分鐘之後我再同大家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喎。好啦，鐘響啦噃，睇下佢個結果先。咁啊，繼續喐下佢啦。哇，自己識喐啊，即係非常之靚啊！好，咁呢個時候，唔好意思啊，未熄鐘，跟住反轉佢啦。等我一陣啊！用夾有用夾嘅好處，用夾有用夾嘅壞處，反轉佢先。哇！呢個魚皮煎得靚唔靚啊？嗱。大家咧想佢煎得靚咧，記住咧就唔好多手喎。嗱，而家睇下佢係咪煎得好靚啊？咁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再係攞呢個即係啷一啷油啦，等佢咧嗰啲油顛勻咗之後咧，繼續3分鐘，又唔使理佢，我繼續做其他嘢。我而家喺度調緊味，陣間同大家講個成分啊。好啦，又3分鐘響啦，睇下點先。哇，好香啊！咁啊，我哋檢查下先。嗱，呢度咧可以粗暴啲，因為咧唔怕嘅。哎呀，佢嗰啲唔夠油啊，所以咧掂到油嗰度咧又有少少窿，但係咧掂唔到油嗰啲咧嗰部分咧就白晒。嗱，我俾大家睇呢個咧就好靚啊！嗱，呢一個咧。哎呀 ，sorry 啊，喐咗添，睇唔睇到啊？而家呢個位咧就冇料到，呢個位就窿咗啦。呢個就係西式鑊嘅壞處，中式鑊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嘅。但係唔緊要啦，
我哋慢慢嗱呢個時候咧，我又再加工一下，想成條魚靚好食咧，就要煎香啲啊！呢個得啦，拎起佢先，呢個魚泡。嗱，跟住然之後，你見我咧就豎起咗佢嘅，咁豎起咗佢咧就將佢兩邊咧就煎得金香啲 ，OK。嗱，咁啊藥略煎一煎就得噶啦。嗱，咁啊大家睇下，先頭白色嘅，呢邊咧煎過就咁啊會金黃色啦，咁咧就香口啲啦 ，OK。呢個時候咧，我要攞隻筷子輔助一下。嗱，大家睇唔睇到有啲魚肉甩出嚟啊？係啊，因為你煎熟咗之後咧就係咁樣噶啦。好，終於兩個都企穩啦。咁啊，煎一煎個邊位啦 ，OK， 等佢咧就金香啲啦。咁其實咧煎封又好，或者我而家美其名叫即係葱燒都好，其實個分別就唔大嘅，但係都個原則都係咧，盡量煎佢嘅時候咧就煎得金香啲 ，OK。嗱呢邊咧我煎得佢唔夠金香咧，所以咧我又反翻轉佢咧，我加工啊喺呢個位。嗱呢個咧就邊都煎得好靚啦，咁所以我先拎起咗先，因為咧呢個魚膠呢個位咧其實最好食嘅，但係亦都係最難煎嘅部分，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要加工。咁點解我成日咁中意用鉗咧？因為要加工啊嘛 ，OK。好嗱，咁咧就略即係加工下佢啦。咁咧嗱呢個位咧，呢一度我而家指住呢個位咧，因為咧煎。如果你剁咗嗰個魚鰭嗱，其實咧就唔應該剁嘅。不過咧，我呢檔咧買得佢太好手勢啦，所以咧佢就成日都剁咗個魚鰭佢，反而咁樣仲會硬起嘅。大家要記住啊，去街市買鯇魚嘅時候，叫佢千祈唔好剁咗個魚鰭啊！如果你想煎嘅話，如果唔係咧，佢就會硬起，反而咁樣咧就煎得唔靚嘅。有陣時候咧，嗱呢啲叫做咩咧？好心做壞事，咪就係咁咯。好，搞掂。嗱，俾大家睇下，哇！成個魚咧就好靚啦，而家。嗱，咁啊，全部都好均勻啦，大家睇唔睇到 ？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攞翻起佢先啦。咁啊，繼續燒鑊啦，由得佢，因為等陣我要爆鑊啦。自己整破啲魚皮添，好。嗱，咁咧而家咧就燒到佢見煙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咩咧？落料咧，就先落咗薑片先。大家記唔記得點解要落薑片先啊？因為薑片耐火受熱，所以咧佢咧就會係耐啲時間去出味嘅。咁啊，首先就煎一煎啲薑片先啊，由得佢。咁咧煎到咁上下，啲薑片咧就出味啦。咁出味之後咧，我哋就將蒜頭劈落去。夠高溫咧，啲蒜頭都好快嘅。跟住然之後咧，最後尾掟啲葱白落去。哇！你睇幾多，仲多過炒蟹啊！炒蟹我都冇落咁多葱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將嚿魚撥落去。輕手啲啊！如果唔係嚿魚會爛嘅，咁啊啷一啷佢啦。好嗱，呢個時候咧
嚟料咯喎，準備咯喎，大家唔好嚇驚啊！知道我落咩未啊？嗱，睇唔睇到啊？搶火好快時間㗎咋，所以大家唔使驚。其實中西廚咧都有辦法可以搶火嘅。好，跟住之後咧，我就將呢個醬汁就倒落去啦。咁啊，視乎情況啦。咁啊，似乎咧呢個唔多夠水啊，咁啊俾多少少水啦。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煮佢2分鐘，係咪好簡單啊？嗱，咁啊先頭咧我就未講嗰個醬汁嗰個材料嘅，醬汁好簡單，其實嚟去加廚都係嗰啲嘅咋，半茶匙鹽，2茶匙嘅糖，跟住少少雞粉，我話你唔落都得啊，跟住然之後生抽2茶匙，啊呢個老抽半茶匙至到1茶匙，大家就視乎大家咧就想要咩顏色啦。跟住然之後就1茶匙嘅蠔油，完㗎啦，生粉完㗎啦。跟住然之後加呢個少少嘅麻油，少少嘅酒，攞水開稀佢，就係呢個汁啦，好簡單，好香㗎。啊，呢個無論煎風炒蟹乜都係用佢啊，我哋家廚都係。只不過係喺即係調味料嘅比例上面係有改變嘅啫，但係基本上都係嗰啲材料嚟嘅，都係嗰個配方嚟嘅。OK， 好嗱，咁我陣間煮好咗，再俾大家睇下啦嚇。好啦，大家2分鐘好快過嘅啫，又鐘響，睇下點先。耶，差唔多咯喎，睇下佢有冇黐底先。OK 喎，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啲葱，哇，好多葱啊！掟晒佢落去，稍微過一過佢，10秒8秒就得㗎啦。嚇，咁啊呢個菜其實好簡單嘅，不過咧經過咁嘅程序，稍微喐一喐佢個比例咧，成碟菜咧又唔同晒啦。好，拎返起佢。嗱，咁就搞掂㗎啦 ，OK， 熄火。呢個葱燒啊，呢個係鯇魚腩，咁就完成啦。即係嗱，有陣時候咧，其實呢個咧，大家即係會覺得，即係有啲人咧會覺得，你呢個咪就即係煎封鯇魚腩，係啊，但係我呢個煎封鯇魚腩好好味㗎噃。嗱，咁我而家，哇，一拎起身啊，嗰種香氣啊，就已經迎面撲鼻而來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就將呢個係剩餘嘅汁同埋葱，就擺晒佢落去。等等啊，西式鑊有個唔好處，鑊鏟其實唔係好好用，但係有陣時候咧。就輪到嗰個咩啊？即係輪到嗰個鉗，有陣時候又唔好用，所以有陣時候咧就要即係2種方法一齊用。嗱，大家睇住呢個賣相 O 唔 OK 啊？嚇！嗱，其實咧我呢個咧個汁都仲係少咗啲。咁如果大家咧即係想佢更加入味，即係更加可以即係更加均勻嘅味道咧，其實咧可以放多少少水嘅 ，OK。好，等陣啊，等我擺一擺佢，唔好咁亂啊，咁咧就好睇少少啦。咁啊，稍等一陣啦，跟住然之後我就做總結。咁啊，大家可能咧就會覺得，喂，呢度你啲餸好平凡啫。哇，真係有觀眾係咁講嘅喎。但係咧，我成日都覺得平凡嘅餸你能夠做到不平凡嚇，係啊。其實以前我阿媽嗰個年代，喂都係教我咁煮㗎啦，係咪？但係我又好有信心喎，即係青出於藍勝於藍喎。
所以咧點解會係咁樣咧？就係因為有一啲小手勢啊。點解我成日都咁堅持咧？一定要俾晒成個過程俾大家睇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其實咧好多嘅小手勢咧就會導致到咧係你會咧做出同人與別不同嘅呢個係味道出嚟嘅。嗱，我成日同大家講，即係同好多朋友都係咁講啦。其實全世界嘅主食萬變不離其宗。你講得科學啲就兩樣嘢嘅啫，一樣叫做梅納反應，一樣嘢咧就叫做係焦糖化。你做到呢兩樣嘢，你想嗰樣餸唔好味都唔得。不過手法就好唔一樣啦。中廚咧又係萬變不離其宗，調味一定係鹽糖味啦，係咪啊？薑葱蒜呢啲梗㗎啦。但係原來大家知唔知道喺高溫嘅情況之下，你點解一定係鹽糖味而唔係味鹽糖咧？原來你將個程序個次序調轉咗，可以有一樣完全唔一樣嘅味道出嚟嘅喎，大家知唔知啊 ？OK， 又例如薑葱蒜，點解我咁強調次次都如果用齊嘅話，一定要強調嘅係乜嘢？落鑊有先後次序。如果唔係咧，你永遠炒唔出嗰種味道，因為點解啊？薑、蒜、葱永遠個次序係唔會變嘅，但係如果你由葱落先，跟住到蒜到薑咧。葱燶晒，蒜未出夠味，薑一啲味都冇，結果你炒出嚟嘅餸點會有葱香？點會有薑香呢？係咪啊？咁你咪嘥晒嗰啲薑葱蒜咯。OK， 咁所以呢，我希望大家明白烹飪嘅一個道理，鹽糖味調味係基本，薑葱蒜係香味嘅基本。但係個次序唔可以調轉。當你燒，即係你煮嘅時候，呢幾種食材，呢幾種咁嘅調味，時間嘅長短，譬如話你每隔1秒落鹽糖味3樣嘢，即係總共3秒鐘落晒，同埋你每隔10秒落鹽糖味，即係30秒落晒3樣嘢，個味道係完全唔一樣嘅。OK， 大家要記住呢一個先至係烹飪嘅最基礎嘅嘢。OK， 咁所以咧，大家會即刻會諗到一樣嘢，哦，原來時間唔一樣，會有唔同味嘅，係啊，溫度唔一樣，會有唔同味嘅，係啊。點解我咁強調？你想要炒得好味，一定要背口訣咧？嗰個口訣係唔會變嘅，因為點解啊？嗰個口訣係有助你去判斷到底嗰隻鑊夠唔夠溫度。只要隻鑊夠溫度，你依足個程序放鹽糖味，放薑蒜葱，你炒出嚟嘅菜就一定比一般家廚好食。OK， 得唔得？唔係我呢度特別啊叻啊，而係因為我明白當中嘅道理啊。咁所以呢，我咪就算我整個呢個咁嘅葱燒鯇魚腩，其實咪即係煎封。咁但係煎封點解我改佢做葱燒鯇魚腩？點解唔係叫做煎封啊？因為我葱大量啊嘛。平時嘅即係大家指煎封嘅，求其放2條就算啦，係咪啊？啱唔啱啊？亦都唔會放蒜頭嘅，但我會放。又例如，喂，我之前整咗個葱燒豆腐東江汁。原來豆腐撈魚係食得嘅喎，梗係食得啦。咁呢啲咪就係變化咯。咁呢啲咪就係你可以做得好味過人嘅地方咯。其實呢個咧煮餸咧，同做人嘅道理係一樣嘅咋。喂，大家都係人，點解你咁叻？點解我咁蠢？點解你咁富貴？點解我咁兜踎？其實都係同一個道理，就係因為人哋比你做多一步，就係因為人哋肯動腦筋去變化一下。即係好似鹽糖味咁，喂，你3秒鐘落晒，同你30秒鐘隔開嚟落，完全兩回事嚟㗎啦，已經。OK， 得唔得？啊，你話喂，煮餸原來可以講人生嘅，係啊。所以咧，我成日即係我都幾次寫文咧，都同大家講過，拍片都同大家講過，我呢個頻道唔係淨係講煮餸咁簡單。如果我有時間嘅話，我會同大家係講下一啲哲學啊，講下一啲人生嘅道理啊。即係我冇嘢叻，讀書多，真係讀書多，唔係講笑。即係你可以話我吹水乜都得，唔緊要，最緊要大家啱聽，啱聽咪聽多幾句咯，唔啱聽熄機走人，係咪啊？幾咁簡單，唔需要做其他嘅動作，係咪啊
OK， 好唔好？嗱，咁啊，基本上就呢個咁嘅葱燒鯇魚腩咧就做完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嗱，呢個咁嘅賣相 O 唔 OK 啊？可唔可以啊？大家接唔接受到啊？咁啊，希望大家跟住做，可以做出一個好美味嚇，俾屋企人咧食得好安樂啊！食完之後捧住個肚，好幸福嘅笑容。呢個對我哋家廚嚟講係最大嘅榮耀。死火啦！我又流口水啦，唉，唔講啦，唉，食飯啦，拜拜啦！今日煮完3道餸啦，唉，真係流緊口水啊！啊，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啲咁嘅畫風啦嚇，多謝大家，拜拜。